大家好啊！好耐冇拍過片啦，咁啊，今日拍翻段啦。咁呢個呢就係 SD29玩零擺系列嘅 SATA，咁就偷跑啦，咁又係指定動作啦，咁就我呢個係早咗2日嘅，就港版，但係呢。有啲 out photo 添，係啦。但係產地係日本嚟嘅，咁其實都冇，即係買港版同買日版都冇分別啦。跟住咧，咁就開封啦，我搣緊啦。係啊，今次個包裝咧同以往嘅都好唔同。睇到啦。成副 WS 咁，係咁啦。啲膠紙開啦，咁就有啲唔同啦。咁就以前係盒紙盒裝啦，而家變咗膠盒咗。膠盒裝，哇！好鬼實啊！啲膠紙，得咗啦，解開咗個封印啦。貼住咗下邊。就鬼煩，好啦，武力解決，解開咗啦，解開咗佢封印。哇！你睇下，成盒噶。以前我哋散收嗰啲嘢已經合晒，咁啊唔使理佢啦，都係我開過啦。其實就係說明書同埋嗰張卡墊啦，咁啊開嚟睇下先啦。其實就冇咩特別啦，公式說明書一本，1蚊嚟嘅。睇唔明啊，咁就掉開佢先啦。咁呢張咧就係紙墊，睇到你都 OK 喎，都幾靚。呢條咧就係呢兩條就係零擺龍嘅 Synchro 同埋 Exit，聞説都唔錯，效果都。就正主啦，言歸正主，開副 SATA 睇，開副 SD29睇下先啦。就開晒呢啲垃圾先咧，咁就零擺龍，咁就主角卡啦。呢2張就係金庫嘅新嘢，就係、Pentium P 秀同條秀超量秀融合秀。呢張咁嘅書，之前書卡就炒到幾廿蚊，而家變咗咁樣。我之前好彩，我之前冇收嘅。好啦，好似膠紙喎，真係黐住咗啊！我啲卡啦，變甩咗。擺度先啦，跟住咧呢2張，呢幾張咧就係新出嘅魔術師，分別就係好似牛符圖嘅，咁呢張分別就係龜龍、戰龍、龍脈同埋龍月魔術師啦，呢4張啦，其實真係好，主要都係為咗呢幾張嘅嘢。咁就仲有呢個就係都係新卡嚟，咁就 EM 嘅小丑啦，咁就純粹就為執上手啦。咁呢張咧就新嘅 EM 嘅地形，就專係火魔術師同 EM 用嘅地形。呢啲咩好似中文叫做零擺嘅呼喚，跟住後邊就係之前 SATA SC14 出過嘅星毒同時毒，就
嗱，呢張又係本身係書卡嚟㗎啦，而家又變咗白卡啦，就呢張先夠經典。呢張就係 EP10，啲 EP 幾多啦？總之就係又係啲好難入手嘅東西，而家變埋白卡咁啊！EM 就可以好容易猜得到啦。咁就新嘅 EM 犀牛啦，咁就冇原化武裝龍啊，跟住呢張就係呢兩張就係玩插 band 用嘅東西啦，都好好用。咁就 Lala 啦，火舞太多啦，咁後邊呢啲就其實都係 miss 嘅，不過呢張而家都值啲租㗎啦。跟住啲沙排虎。X-Saber 火龍係咪炎龍啊？跟住呢個就係本書啦，跟住呢個就係可以改 P 值嗰張啦。呢張又係之前我哋以前玩蒸龍成9歲，而家又變埋白卡啦。召喚師技藝而家個個都喊嘅，有旋風啊！有羊啊，羊就要加埋呢張嘢，加埋隻黑鋼龍，咁要嚟玩呢個紅眼黑龍的一絕聖衣，各位又係以前想揾，而家揾唔到，而家唔使揾啦，大把。日食書地形轉移呢個。係唔係好識佢係乜啊？算啦，強化蘇生，重滑落月又係之前我係難揾嘅嘢。激流狀暗病SD29開到呢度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新卡一堆，真係好氹盤。好啦，多謝收睇，再會啦。我又唔知幾時先會有拍嘅，拜拜。